是投十个用 VIO2 这个 promo code 去购买的朋友才会有这个优惠的。所以Game begin。Hello， 大家好，我是暴力。咁其实去拍呢一个开箱片之前，我都一路喺度谂紧，咦，其实我应该用咩方式去继续经营呢一个开箱片好呢？因为其实都听到好多唔同嘅声音啦，有支持嘅声音，亦都有反对嘅声音。咁经过一轮消化之后，我觉得其实大家都讲得啱，亦都冇闹错人嘅，系啱嘅。咁所以经过一轮反省之后咧，希望可以更加进步去做得更加好嘅开箱片啦。咁其实呢一排咧，我都收到有唔同公司邀请嘅一啲开箱啦，或者系review 啦咁样嘅。废话冇讲咁多啦，今日首先同大家介绍咧，就系我而家身边呢一个 RHA True Connect 嘅真无线蓝牙耳机先嘅。根据我哋嘅传统，喺介绍呢个耳机嘅特点同埋做 review 之前咧，首先睇咗我哋今日要介绍呢一个产品特写先。咁喺開箱之前咧，亦都好想多謝Speed Value 啦，一路以嚟對暴力生活志嘅支持同埋鼓勵啦。呢一對嘅 RHA 嘅 True Connect 耳機咧，同樣都係由 Speed Value 去提供俾我做開箱同埋評測嘅。好多謝你哋對暴力嘅肯定。咁根據我哋嘅傳統咧，睇完產品特寫就一定開箱先噶啦。首先我哋打一個外盒先，打一個盒之後咧，你就會見到 RHA True Connect 嘅本身啦，上面就係電池外盒，而下面咧就係耳機嘅本身嚟噶啦。電池外盒方面咧，你見到係用 Type C 嘅充電啦。打開咗個電池外盒之後咧，就可以將兩個耳機擺入去嚟到進行充電啦。當你擺好咗兩個耳機之後，吸埋個蓋咧，你就會見到電池外盒出面咧會有個指示燈噶啦。我哋继续打开埋个盒先，打开咗之后咧，就见到有啲 paperwork 啦，然之后有一条 USB Type C 嘅充电线，然之后就系有 RHA 最标志性嘅耳胶耳塞组合啊，大中细码都有齐晒嘅。好啦，咁开完箱大概物品就系咁样啦。RHA 到底系间咩嘅公司咧？其实系一间英国嘅公司嚟嘅。咁所以而家大家见到嘅呢一个耳机咧，佢系由英国设计、中国制造嘅。首先英国人设计嘅嘢咧，你系可以单凭佢嘅电池外盒咧，已经可以知道呢一个 headphone 咧，其实系有一定嘅设计同埋系真系靓仔嘅。你知道暴力系真系对于呢一啲有质感嘅设计同埋用心又靓仔嘅设计系毫无抵抗力嘅。佢嘅外盒咧边框方面咧用咗铝合金去制作嘅，所以成个 headphone 拎上手系非常之有質感同埋係好靚仔嘅。佢嘅電池外盒除咗係一個非常之簡約嘅設計之外咧，都係有一個好直覺嘅翻動式掀起佢嘅外殼嘅一個設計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基本上用單手就可以開到嘅耳機外盒，當然用另外一隻手拎翻耳機出嚟啦。咁但係佢嘅成個設計方面咧，都係好人性化同埋 user friendly 啦。喺電量方面咧，這個耳機係可以連續使用5个小时，而電池外盒嘅電量咧亦都係有20个小时嘅。咁所以 total 咧係可以用到25个小时嘅。講完電量咧，其實都要講下佢有一個叫做快充功能啦，只要用15分钟嘅时间就可以充到 50% 嘅电噶啦。如果要完全充满成个电池外盒连埋耳机嘅电嘅话咧，只要2个钟头就可以插晒噶啦。现时嘅真无线蓝牙耳机又点可以冇防水嘅功能啊？呢一个耳机系有 IPX5 等级嘅防水功能嘅，咁所以一般喺譬如落雨啊，或者你做运动流汗啊等等嘅防水级别咧，都系可以应付有余嘅。另外大家应该都会好 concern 到底佢喺运动嘅时候会唔会易甩嘅，做个小测试俾大家睇下。咁喺连线嘅设定方面咧，佢系 Bluetooth 5.0 啦。咁一般嚟讲咧，喺连线嘅稳定性上面咧，都系有一个几唔错嘅效果嘅。但系咧喺呢个耳机出咗都大概有半年嘅时间啦。网上面嘅评论咧都系好坏参半嘅。有啲人会好 concern 佢嗰个连线咧系成日会断线等等嘅问题。咁呢一部分留待我哋 review 嘅时候再详细去讲解一下嘅。第七点就系咧，只要你喺电池外盒嗰度直接攞出耳机咧，佢就可以同你嘅电话做连接噶啦。咁大家都见到咧，耳机喺左边同埋右边咧都同样系有掣可以俾你揿嘅，所以你系可以好轻松嘅控制到上下手高啊，接听电话，甚至乎系叫 Siri 出嚟都 OK 嘅。最最最最好嘅一样嘢，单单系呢一点已经系代表佢对于佢嘅 quality 系非常之有信心。佢为每一位购买呢一个 RHA True Connect headphone 嘅人都提供3年嘅免费保用。好啦，咁简单的特点咧已经讲完噶啦，仲同大家介绍一下我用咗呢一个 headphone 2个礼拜之后嘅心得到底系点样啦。因为呢一个 headphone 咧出咗都一段时间啦。
咁我亦都喺网上面做咗唔同嘅功课，就系、去睇下，其实大家对于呢个 headphone 嘅评价系点样咧？我发现好多人都讲紧同一个问题，就系、对于佢嘅连线稳定度方面咧，有啲人就会话佢断得好劲，喺一啲好人烟稠密嘅地方咧比较明显、比较严重啲嘅。咁但系对于我嚟讲咧，我带住佢喺尖沙咀金马伦道附近一嚟游走啦，由金马伦道行到去嘉年威老道啦，再行翻去尖东啦，一路上咧都系冇断线嘅情况发生嘅。但系咧，我有一次系经过湾仔咧，湾仔有一个我唔知系咪死位嚟，因为之前用过唔同嘅 headphone 咧，喺嗰个位都有曾经系试过断线断得几严重下嘅情况出现嘅。咁喺湾仔大概近修顿球场方便嗰个方向啦，就试过断咗几次嘅，搭西铁啊、过隧道啊等等呢啲时候咧，都冇断线嘅问题发生嘅。但系我就冇去到一个好重要嘅黑点，就系、旺角西洋菜街，我未去过呢个地方用呢个 headphone， 咁所以咧喺个地方会唔会断线咧？我呢个就答唔到大家，亦都冇办法做一个好详细嘅测试。我唔知系咪我而家拎到呢个版本已经系改良过或者点样啦，但我觉得佢喺断线方面、连线稳定上面咧，并不是如网上边讲得咁夸张嘅，系一个可以接受嘅范围。简单啲嚟讲咧，喺比较多人嘅地方，可能佢偶尔会断一下，但系佢下一秒咧又会同你拎翻噶啦。你话佢系咪好差？当然唔会系好差，但系你话佢系咪十分之好好到唔会断线？当然唔会系啦，因为蓝牙嘅耳机多多少少或多或少都会有少少可能系会断线噶啦。这个就大家斟酌去判断啦。另一样嘢大家都好concern嘅就系 delay 啦，睇片有冇 delay， 听歌有冇 delay。喺 delay 方面咧，我睇 YouTube 咧，佢当然系会有 delay 啦。正如有一啲观众朋友都指教咗我啦，系冇唔 delay 嘅蓝牙耳机嘅，一定多多少少都会有嘅。咁呢一个 RHA 嘅 True Connect 一样啦，喺睇 YouTube 嘅时候咧，佢同样系会有好轻微嘅 delay， 但系呢个 delay 咧绝对系一个可接受嘅范围，大概系差我谂 0.5 秒左右啦，系一个非常之可以接受嘅范围，你唔会特别觉得佢甩咗嘴嘅，因为有啲蓝牙耳机咧好明显系觉得你系一定系见到佢声画唔同步得好紧要嘅，但系呢、这个 headphone 咧系冇呢个问题发生嘅。咁但系咧我冇用过佢嚟打机，所以到底喺打机嘅时候佢可唔可以做到一个好流畅声画同步嘅效果咧？我呢一方面咧就答唔到大家，因为我好少用电话去打机嘅。好啦，讲完最重要嗰两点之后咧，我要讲下佢我对于佢个外形嘅睇法啦。首先佢嘅外盒咧，铝合金嘅外框设计真系好深得我心，成个嘢拎出嚟嘅时候就已经觉得佢系一个好靓仔同埋系好大气嘅 product， 加上全黑色嘅设计咧，真系非常之系我杯茶嚟嘅。佢呢一个开盖嘅方式咧，亦都系非常之方便同埋直觉性嘅，真系一只手剔开佢就已经开到噶啦。咁当然你要用另外一只手将佢拎出嚟啦，呢个系必然噶啦。咁但系你删咧，都系一只手就可以删，同埋佢个 size 系好啱啱好嘅，咁所以喺收纳方面亦都系唔需要担心。佢系磨砂面，再加埋铝合金嘅外框咧，系好容易会刮花嘅。咁所以如果你系知貌如和的人啦，即系简单啲讲，你好似我咁捻烦嘅话咧，就要谂方法去收纳佢啦。如果唔系一啲锁匙啊或者其他零零散散嘢刮亲佢咧，咁就喊都无谓啦，啱唔啱先？咁喺耳機外觀方面咧，好多人都會覺得佢有啲似 AirPod 嘅。咁有啲人就會好唔中意呢一點啦，有啲人就好中意呢一點啦。咁就真係各花入各眼啦，百貨應百客啦。我自己就覺得冇乜所謂，因為佢都係一個實用性嘅設計嚟嘅。個目的都只不過係可以令到你可以好清晰咁收到你嘅語音通話啫。可以直接講埋我下一個 review 就係佢喺通話嘅質素方面係非常之清晰，呢樣嘢唔需要擔心。咁其實音質方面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其實佢嘅低音方面係處理得幾好嘅，但係亦都唔會話大得太過。冚咗中音同埋高音嘅部分，咁所以基本上嚟讲咧，呢个 headphone 唔会太蒙啦。佢喺中音人声嘅表现方面咧，都系好出色嘅。而高音亦都唔会话太吉耳啦，有阵时高音或者齿音啊，或者系会吉吉地啊嘛。呢个 headphone 系冇呢个问题嘅。咁所以呢个 headphone 基本上总括嚟讲咧，佢系取向咧三行平均。咁其实系几适合大众嘅口味嘅，因为我哋香港人都好中意听 pop 啦，又中意听 rock 啦，又中意听 hip hop 啊，或者系 hip hop 嘅嘢。咁呢个 headphone 系几适合嘅。咁当然啦，我听到嘅听感同你听到的听感系绝对唔会一样嘅。基本上喺上网做功课嘅时候，睇到大家对佢嘅评价咧，都系觉得佢嘅低音方面处理得几好啊。咁所以如果大家系比较中意听低音为主嘅歌嘅话咧，我相信呢啲 headphone 咧系唔会令到你失望嘅。另外一样嘢就系、虽然啱啱大家都睇到开箱嘅时候，佢嗰一排嘅耳塞系几咁澎湃噶啦，我系好建议大家去配搭使用 Comply RX 2000嘅耳棉嘅。一嚟配戴起上嚟会比较舒服啲，二嚟系可以令到你嘅隔音做得更加出色，戴耐咗都唔会觉得唔舒服。几建议大家去配搭埋呢一个耳棉去使用嘅。讲咗好多
佢嘅优点，系咁要讲佢嘅缺点啦。其实我啱啱都已经提过咗佢少少嘅缺点啦，就系、例如佢个电池外盒咧，成个都系磨砂面同埋系铝金属，非常之容易刮花，大家使用嘅时候要小心啲啦。另外一点就系、当你拎出嘅耳机嘅时候咧，我之前用普通嗰啲胶塞咧，佢系一拎起嘅时候咧，佢个耳胶会反起咗，你要将佢套翻好佢先至可以用嘅。咁呢一方面就可能系我啱啱新用部机嘅时候咧，佢啲耳胶比较绝影响到啦。咁 so far 而家我用咗二年咧，都冇呢个问题去发生嘅。第三样嘢就系咧，佢嘅耳机个控制按掣咧系比较容易揿嘅，即系好轻力咧，已经系可以有一个 control 嘅。我有试过咧，我同人哋倾电话，但我想 adjust 一下嗰个耳仔嗰个位啊，唔小心嗨到只就收咗人哋线，亦都有呢个情况发生嘅。但系两睇啦，即系你一个掣系比较易揿咧，就真系代表你喺控制下一首歌或者上一首歌嘅时候咧，你按压嘅时候唔使咁用力，令到你嘅耳仔会唔舒服。另外一点唔好嘅就系好容易就会收咗人线，或者好容易就会变咗下一首歌咁样啲问题咯。另外一个缺点就系、我觉得佢断线嘅问题咧，唔系话真系非常之大，但系系仍然存在嘅。我上网见到好多人都话佢断得好劲，但系我自己又觉得佢唔系真系断得咁劲，所以我唔清楚佢系咪已经更新咗或者系改善咗呢个问题。但系 so far 我觉得佢断线问题并非话十分严重，但系咧系存在呢个问题嘅。咁所以大家喺购买嘅时候咧，希望大家都可以自己自行斟酌一下，到底呢一个 headphone 适唔适合你啦。好啦，咁基本上我对嘅 review 就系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想买呢个 RHA True Connect 嘅 headphone 嘅话咧，只要你输入 VIO2 呢个 promo code 嘅话咧，佢就会随机附送6月14日即将会出碟嘅麦当娜新专辑一只，系冇错，买耳机送你一只麦当娜嘅 CD， 啱晒啦，用一个聽低音咁正嘅 headphone 去聽麥當娜，肯定爽歪歪嘅。呢一個優惠名額係頭十個用 VIO2 呢一個 promo code 去購買嘅朋友先至會有呢個優惠嘅。咁所以有興趣買嘅朋友千祈唔好等，即刻就去買啦啊！但係大家記住啊，雖然我咁樣好似好 hard sell 咁樣叫大家買呢 headphone， 但係大家購買之前一定要諗清諗楚自己需唔需要呢一樣嘢先去購買，因為我都唔係一個成日會去買好多嘢嘅人嚟嘅，因為比較環保啦，亦都唔希望大家亂使錢啦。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需要嘅話咧，就去購買啦。希望你可以成為頭十個用 VIO2 呢個 promo code 買 RHA True Connect headphone 嘅人，咁你就可以得到麥當娜最新嘅專輯一張噶啦。好，咁如果大家中意暴力嘅片，希望你可以 like and share。Subscribe 暴力 YouTube channel， 然之后隔篱嘅钟仔记得大大力咁揿佢，然之后我哋下条片再见，拜拜。